嗌㗎。得啦，你贏咗啦。唔係我贏，邊個贏？你做咗，冇人睇到你點鬧都得。我而家唔好講嘢。我隻手撳住我手機，我隻手根本冇離開啊！你成個老友撞埋嚟，我都未話你。你鬥起隻手啊！我冇感覺啊，個老友。你有感覺，不過係嗰個感覺係一個幻想咯。唔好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唔好咁樣。人咧就好多種，收聲你話收聲就收聲啊！咁你係咩啊？你係呢個李家超啊？李家超佢叫我收聲，我都唔睬佢啊！我哋係香港人，一定係有香港人嘅風度。哇，離晒譜喎！我真係冇，我唔知，我只知道你呢個18歲，咁係咪青山隔離？我唔知。總之我知道你呢個係18歲，個人係幾廿歲，我兩個加埋就百幾歲，呢個就鐵一般事實。咩料啊？咩料啊？咩事啊？佢就我淨係勸喻佢停低嘅啫。佢就話我最中意報警，但係我根本上係好友善地勸喻佢嘅。你好，介唔介意講多次成個過程？係，因為依家錄緊影嘅。你係邊位啊？而家我哋係下警方對面嚟嘅。哦 ，OK，你想 call 差佬咪差咯。好啊，係，請講多次。係，冇錯，係冇錯。而家啱啱停緊。因為呢個女士。係而家係看緊向緊堅尼地方咧，有個黐線婆咧就 call 警察 call 3條狗，我而家俾佢騷擾緊。5S 嘅，我唔知嘅佢喺度做乜嘢，跟住咧成班人喺度圍住我。聖人喺架巴士上。我想問咧，你介唔介意即係同我哋講下？而家停咗起我啱上嚟嘅。哦，你啱上嚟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啊，佢搞大件事。好先生，我想問你上車上咗幾耐？佢好似精神有啲問題嘅。係咪都係一路聽到佢哋喺度唱歌咧？係咁介唔介意即係複述下成個過程？因為我依家係即係話收集下大家去證明呢件事，因為佢依家係滋擾緊乘客。有自由送嘅，講大聲啲啫。嗰啲嗰個女人係黐線㗎，覺得佢。